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Catherine。今日咧，我會同大家咧用一個特別啲嘅方法咧去介紹呢個 listing 嘅。因為呢一間屋唔單止係一個地址，佢仲有一個故事。咁呢個故事咧係講緊一個人生嘅轉變，由佢嘅開始到佢嘅成長，再到佢嘅放手。咁今日咧，我就會介紹呢一間屋俾大家去認識啦。咁當年咧，業主咧買入呢一間屋咧，個原因咧其實好簡單啫，佢淨係想俾小朋友咧一個好安心嘅成長環境，所以呢個小朋友咧由小學啦、中學啦、課外活動啦，都係喺呢一個嘅社區裏面就發生晒啦。咁當年嘅小朋友咧，今日已經長大咗啦，已經入讀咗大學，咁啊仔大仔世界，咁啊業主咧同佢太太咧就覺得可以咧係實現翻自己嘅夢想。佢哋一直咧就好想咧就開一間 coffee shop， 可以揾到個地方咧就係前鋪後居，咁又俾佢哋揾到喎。咁所以今日佢哋要為佢哋自己嘅夢想繼續進發，咁所以咧佢亦都要咧忍痛咧去賣呢一間屋啦。咁一間陪伴咗佢哋16年嘅屋，究竟會係點樣嘅咧？我而家就帶大家一齊去睇下啦。Let's go！咁一入到門口咧，你就會即刻感受到咧呢一間屋嘅空間感咧，其實就好大。佢一個好高嘅樓底啦，非常之高嘅 high ceiling， 唔單止咧係個視覺嘅效果，而係一種咧生活嘅感覺。咁呢個咧係一個開放式嘅廚房啦，仲有一個嘅 family room。呢一個單位咧係一個向南嘅單位，咁所以咧入到嚟間屋咧個採光度咧亦都係比較好嘅。咁啊向南單位有啲咩好咧？咁就係佢可以享受到陽光嘅日子咧都係比較多。另外咧就有一個廳啦，呢個廳咧可以做一個書房啦，亦都可以咧俾你做多一間睡房都得㗎。又或者中意嘅可以俾小朋友咧做一個遊樂區，所以咧係非常之實用。望翻去下面咧，其實咧就個空間感咧，你就會覺得更加大啦，因為喺個 high ceiling。上面呢一層咧就有3間睡房，主人房方面咧個設備咧都係比較齊全嘅。咁下面呢一個 basement 咧係有一個嘅獨立出入口嘅。咁啊獨立出入口咧有咩好咧？就係可以咧就幫你做到一個 mortgage helper， 咁亦都幫你咧就減輕咗你嘅供樓壓力。咁我哋而家咧就計一計數啦。咁假設咧你係俾3成嘅首期，咁我哋計算一個25年嘅 fixed rate， 咁你每個月咧就大概係公算咧就係4700蚊。咁下面呢個出租單位咧，根據業主話俾我聽咧，大概可以出到咧就係1800到2000蚊。咁即係話咧，供樓咧其實就大概都係2700蚊咧，你就已經可以咧去供呢一個 house 嘅單位，而亦都唔需要俾管理費喎。咁呢一個價錢咧，其實分分鐘咧仲平過咧你供一個 townhouse。咁喺呢個位置方面咧，大概咧30分鐘咧就可以去到 Coquitlam 啦，亦都可以入到 Surrey 啦，同埋去到 Landy。咁學校方面咧，喺呢度對面咧已經有一間嘅 Albion Elementary School， 你都唔需要開車，亦都可以咧係好方便咁樣咧接送小朋友返學放學。咁去到小朋友大個啦，咁如果你真係好想你嘅小朋友咧有一個好優質嘅教育環境咧，呢度咧都有一間嘅頂級嘅私校嘅，咁就係 Meadowridge School。咁呢一間屋咧已經係完成咗佢個使命啦，由佢哋嘅成長啦，到每一個階段嘅成長咧，已經係陪伴咗佢哋16年。咁我同業主傾偈啦，佢最希望咧就係下一手業主可以咧就係承接住佢呢間屋嘅故事，亦都係有佢哋自己嘅成長故事。如果大家都想親自嚟睇下呢一間屋咧，我哋嚟緊呢個 weekend 咧都會有 open house 嘅，詳情咧就可以睇下下面個 description 啦。咁如果你都想睇樓嘅話咧，可以直接聯絡我啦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